大家好，歡迎嚟到女貓手貼。今日要同大家分享嘅係我10月份8日7夜北海道追風之旅，會分享札幌、洞爺湖、定山溪睇紅葉、浸溫泉、摘水果、玩露營。我哋出發啦！我哋搭香港航空直航，朝早8點半起飛，下晝2點9就到達新千歲機場啦。今次架車係透過 Jalen 網訂咗 Times 租車公司，8日7夜盛惠53,000日元，好方便。機場有櫃台，打個電話就有職員車，我哋去車場攞車。今次佢俾咗架豐田 CHR 啦，我哋架車都好新淨。我哋第一站直接揸車去三井 Auto Park， 札幌北廣島掃客貨先。夜晚咧就返到札幌市中心行街，晚餐咧就食返碗熱辣辣嘅中州一蘭拉麵，為聽日嘅行程充電。第二日咧朝早我哋去咗 Uni Garden 呢度嘅秋色已經好靚啦，波波草已經轉變咗全紅色啦，而家俾當日公園狀況俾大家參考。呢度有個好靚教堂，人都好少，可以好輕鬆散步啦。跟住我哋去下站，去咗新南津市場買咗好多新鮮食材，準備今晚 BBQ。今晚我哋唔住酒店，係去體驗露營，入住 Akegawa Tomo Play Park 呢個 glamping 營地，盛惠18,000日元，自己燒烤，特別有風味。呢度環境好清靜。沖完涼，預備 BBQ 晚餐。朝早見到野生松鼠，營地嘅空間好充足。
享受完露營早餐，我哋就出發去龍爺湖啦。第一站係 Lake Hill Farm 呢度，唔止午餐好食，個雪糕真係超級好味。跟住就去咗洞爺湖嘅真小島公園散步，湖光山色加上紅葉，真係好舒服。今晚係成個 trip 其中一間重點酒店湖之西，我喺一休網訂53,000日元一泊兩食，酒店設計時尚整潔。間房有個私人溫泉，可以對住個湖啊。咁本來諗住一路浸溫泉一路睇煙花㗎，可惜啊，當日落雨取消咗。洞爺湖煙花大會喺4月28至10月31，每晚8.9都會放大概20分鐘嘅。晚餐自助餐呢都相當之豐富嘅。食完酒店個超豐富自助早餐，我哋去咗洞爺湖附近嘅 Kudamanoka 農場摘提子同蘋果任食，好甜啊！門口可泊車。蘋果好鮮甜多汁，摘完提子同蘋果任食之後，就揸車去定山溪入住張悅溫泉旅館。沿路紅葉開始變紅咗。到達張悅溫泉旅館，我喺一休網站訂46,000日元一泊二食，房間可以睇到定山溪美景。
佢哋有個自助下晝茶，尤其係佢哋嘅鮮蜜糖餅乾，好好食。我一路食一路望住窗外嘅紅葉，真係好寫意。呢度有免費停車場，當日仲落咗雪，大家記得要帶狗衫。浸完溫泉就預備食晚飯啦。今晚係懷石料理，好精緻。食完飯，我哋就去睇定山溪彩燈節。記住啊，入住呢間酒店係有免費門票送嘅，大家要預返時間去睇。食完早餐，再享受多次旅館大堂窗外嘅秋葉，我哋就開始今日嘅行程。首先咧喺定山溪周邊散步同影相。跟住揸車去風坪峽大壩嘅，我哋好彩見到啲雪景襯托住紅葉，真係好靚。之後咧，我哋仲去咗風坪村玩獨木舟，喺湖上邊睇紅葉，個視覺好特別。今次係經 Klook 購買。今次係我第一次玩。教練好用心講解。Okay, so you are back. Yes. Okay, so to move forward, okay, we do forward pedal, okay, straight pedal, and then leave the blade from front, okay, all of your blade, okay, all of your blade, and then pull backward, okay, long, and then go again, 1, 2, back. Got it? Moves forward. So next is.
呢個活動好值得推薦啊！風景真係好靚，好好玩。玩完獨木舟，夜晚返到札幌市，今晚入住 Vessel Hotel， 港幣700蚊包早餐，酒店有付費停車場。呢啲酒店都好方便啦，係喺市中心。今晚行路去附近牛角燒肉食晚餐嘅。早上喺酒店食早餐，呢間酒店早餐出名好食，有刺身當飯，好新鮮。第一站我哋去咗北海道大學條銀杏道未開始轉色。第二站係頭大佛殿，個建築好有氣勢。午餐我哋去咗蟹本家札幌站前店食蟹，中午食會比較優惠㗎。今晚入住博野嘅格蘭貝爾酒店，600蚊晚包早餐，有停車場。位置好方便，房間好整潔。酒店有付費停車場嘅。夜晚就去左三光社食晚餐。食完晚餐，行街經過見到御手雞翼，必定要買嚟食，味道一流。酒店早餐都係味道唔錯咧。食完早餐，我哋去咗2個睇紅葉嘅好地方，平岡樹藝中心同埋綾野鈴蘭公園。2個地方嘅紅葉都處於健頃狀態，好壯觀。
之後再揸車30分鐘就可到龍野靈蘭公園。睇完花之後咧，就去 Alpen Outdoor 旗艦店行街。晚餐返札幌市食得壽燒肉，好好味。今次行程由租車、住宿到美食嘅資訊都喺影片描述度俾大家參考。如果鍾意我今次嘅分享，記得俾個 like 同埋訂閱我個 channel。下次再見，拜拜。